喂喂，你老友輝仔啊！中年好聲音4呢，早2日咪出咗條宣傳片嘅，咁啊大合照裏邊呢，好似泄露咗有16強嘅名單咁樣喎。咁啊同埋阿陳潔靈就會做2集嘅評審嘅。咁呢個風頭就已經好簡單、好輕易咁啊蓋過咗金像獎頒獎典禮啦。有啲人呢就講緊話係唔公平啊咁樣，或者係究竟嗰個去留嗰個準則喺邊度呢？咁樣。咁其實我好早以前已經講過，其實中年好聲音系列其實係 TVB 嘅員工招聘會天才表演，唔使太上心嘅其實，同埋始終都係一個綜藝節目，綜藝節目就要有節目效果。咁啊淘汰咗就係咪一定冇機會出歌，或者一定冇機會簽約呢？當然唔係啦。好似阿黃鄭咁樣入唔到總決賽，一樣會同佢簽約，一樣會同佢出歌，同埋個質素都好高添，即係唔係 hea 出㗎。亦都幫佢安排咗好多有歌酬嘅演唱會啊、show 啊、商演啊咁樣。咁啊，其實名次呢樣嘢咧虛名嚟嘅啫，最緊要咧係公司安排咗你，咁啊關係好咁啊，自然會揾多啲錢咯。同埋啊，而家經濟咁差，梗係揾錢緊要啦。可能我哋講下團隊分組錯嘅下半集啦。咁啊，第一位出場嘅咧就係阿游淑晴隊啦。咁啊，唱遊燕嘅，咁啊唱呢個不讓我的眼淚陪我過夜。咁啊，佢話我唔知㗎，佢叫我去邊，我咪去咯咁樣。嗰一句聽得出佢咧喺溫室裏邊嘅世界真係任何嘢都係咁美好、咁完美嘅。咁一聽到有人讚佢咧，佢笑得幾鬼天真燦爛啊，好似得5歲咁樣嘅喎。跟住啦，佢就話自己啦都46歲啦，今年咁啊到咗呢個年齡咧都可以維持到咁純真咧，真係好難得㗎。今次咧佢又唱得冇咁激動啦，咁啊聲音咧冇之前咁銳利啊，咁啊但係個表情管理咧依然係唔好睇啦，即係大家明啦。但係我都唔明白點解佢整開落都唔整埋嗰粒癦，即係下巴嗰粒咧，唔知係咪因為嗰粒係為食物就衣食無憂咁，所以就唔會脱啊咁樣啦。另外有個 shot 咧就真係要讚下阿車婉婉咧，嗰啲演技真係越嚟越進步，係進步咗好多添。咁啊跟住出場咧就係吳亦偉隊嘅戴藝啦，咁啊但係化咗妝咧黑眼圈咧都遮唔到啊，可能即係不斷來回香港同北京啦，舟車勞頓啊，疲態盡現。睇嚟咧佢下個回合都好大機會會係淘汰㗎啦。即係一開始已經聽到佢唱得唔穩啦，咁啊佢個音色又好簡單，即係好單調啊，即係冇乜層次啊，又唔好夠瀟灑咁啊唱出嚟個感覺。咁啊唱副歌嘅時候咧，唱到離開個開字咧，就已經開始失控啦，咁啊走音啦咁樣。哇！咁嗰度咧就可以聽到咧，直頭嚇一嚇啦，咁揞住個嘴啦。咁啊添 Sir 咧，直頭咧係樣都變埋。跟住游淑晴隊嘅阿羅天宇啦，咁啊唱 Why You Gonna Lie 嘅。咁啊估佢都應該係睇到今屆咁多專業參賽音樂人同埋歌手咧，知道晉級機會都唔大㗎啦。咁啊所謂輸人唔輸陣啦。咁啊係全放鬆晒，咁去享受舞台。咁啊加埋佢帶埋個黑超啦，咁直情係忘我境界。咁啊又可以踎低唱，咁啊又跳起舞嚟唱咁樣。咁啊但係影響到啲拍子唔準啦，咁同埋唱得唔夠響嘅。咁啊所以導致佢咬字都唔係好清啊，入咪嗰度都有啲問題。咁但係咧冇所謂啦，即係偶像派，錯到盡表演一隻歌，完成咗自己即係當年想做男團嘅心願，想做嘅都已經做咗，又本身冇負擔嘅，咁啊留個紀念咁樣，開開心心咪 OK 咯。又硬係要影咧嗰2塊監製弱貼，因為有咗呢種咁好嘅溝通關係啦。咁啊，鄧凱文咧就入選咗魔音女團16強啦。咁啊，又同一時間做埋女神配對計劃2喎，擠埋去黐埋監製度，幾咁緊火啊！緊要中年好聲音監製團隊咪就係咁樣運作㗎咯。
跟住咧就係阿吳奕偉隊啦，咁啊阿蔡密哲嘅，咁啊唱《愛火花》啦。我真係覺得佢咧越睇越似阿張惠妹，舞台感啊非常之豐富啦，好識得運用現場樂隊啦。咁啊同樂隊嘅每位成員嚟講啦，都係好有默契，好似識咗好耐咁樣。咁啊直情咧每一個位都食得好準啊！咁啊，添 Sir 都話啦，係人 band 合一啦咁樣。咁啊，但係唱起嚟咧又可以唱得好跳皮啊咁樣，就收放自如添。咁啊，日頭原來咧佢係做受放員嘅，咁夜晚駐場歌手啦。咁啊，其實佢好多類型嘅歌曲咧都可以駕馭到嘅。咁又識得搞氣氛啦，好正能量啦，成日笑啦。咁啊，同埋個仔同埋老公咧住喺澳門嘅。嗱，佢簽約之後得到力捧咧，TVB 將來俾通告佢啊！喺交通方面都方便好多啦，1個鐘頭到啊過到嚟咁樣，咁入職條件係非常之適合嘅，咁啊係廣東話咬字咧就先要再準啲嘅，咁啊所以我同之前一樣啦，都係批佢係7強嚟嘅。跟住就游淑晴隊，咁啊游淑晴自己啦，咁啊唱也許明天嘅。咁啊，原來佢本身咧就係做開呢個美容生意嘅，咁所以咧自己咧可以日日咧係咁喺度做個減肥機啦，係咁蒸啊，係咁碌啊咁樣啦，咁一定瘦到啦。咁啊，怪唔知得佢近排狀態大勇啊，咁啊塊面咧直情尖咗咁樣添，有 V 字形咁樣噶。嗱，如果佢脫埋蘋果肌嗰粒墨咧，更加靚啦。咁啊講到唱啦，咁其實佢都去到杜麗莎個層次嘅，咁啊好有 power 啦，技巧又非常之純熟啦。好似阿托腮揸車咁樣啊，即係好鬆容啊，有啲咩危機都可以好輕易咁化解到。咁啊，歌曲本身咧其實係全晚最難唱嗰隻歌嚟嘅。咁啊，高音爆發嘅時候啦，咁佢又可以用到好多黑人女歌手好擅長用嘅用個氣去擠個聲出嚟啦。咁啊，另外咧喺尾嗰度有一句嘅發音咧就係耶。同一時間咧，佢將呢粒音係拉長，跟住將個口型咧係拉開，由耶變咗係也，係同一冧裏邊喎。哇！真係好波，呢下真係即係技術性極到嘅。咁啊，加上佢嗰個表演上面嘅表情管理做得好好啦，佢真係好鬼勁。所以咧，我喺3月3號就已經咧就係話佢係必入3甲㗎啦。係3月30號就已經話佢必入3甲㗎啦。咁啊，呢隻歌佢有95分嘅。咁啊，跟住係吳奕偉啦，咁啊係吳奕偉隊㗎啦。咁啊唱我愛你嘅。咁啊游淑晴咧就講言真係行家遇着行家嘅，佢講得好啱。佢話吳奕偉咧係呢個氣氛型嘅，咁上台咧就笑騎騎啦，咁觀眾睇唔到嘅時候大細眼啊，口黑面黑啊，咁啊隻手習慣性咧咁啊搭喺啲女參賽即係膊頭度扮 friend 啊咁樣啦，咁啊佢成隻歌唱出嚟個音色咧好扁啊，好似唐老鴨咁嘅聲，咁啊主要都係喐身喐勢啊，搞個氣氛啊咁樣啦。依然我都係覺得佢真係似尹光多過似張雨晨啦。你覺得咧係咪似尹光咧？我覺得佢咧如果唱慢歌嚟講咧係唔會夠細緻嘅，因為佢呢隻即係氣氛派啦。咁冇錯，佢係識得玩音樂嘅。咁但係阿谷大小姐咧，查實就標榜自己懂得去欣賞呢個音樂人咁樣啊，即係層次高咗嘛，即係勁過普通音樂人啦。咁啊講到阿吳奕偉咧，佢係 ACE，咁啊台型係最好睇嘅，係仲講到中1、中2、中3、中4裏邊，終於有一個咁嘅人出現。喂，佢視覺神經係咪有啲問題㗎？定係審美眼光出咗問題，抑或係之前利用完阿古卓文宣傳佢嗰間所謂音樂學院，而家就當唔存在啦，唔記得咗古卓文啦，係咪咁樣咧？喂，仲有古卓文喺度嘅喎，咁93分啦。跟住游淑晴隊嘅雷小雷啦，咁啊唱晚風心裏吹嘅，聲底其實真係好好聽，好靚嘅。咁但係佢真係咧，完全係揀錯晒歌啦。今次咁啊揀唱廣東歌本身係好嘅，但係啲歌詞太密集啦，咁啊錯漏百出啦，佢基本上聽唔到佢唱咩嘅。咁啊，其實佢今次唔使淘汰咧，真係完全係僥倖啦。咁同埋係可能佢嚟緊嗰個
潛質，即係仲有得爆發啦，或者係可能評判團就俾個機會佢啦，覺得佢仲有啲 potential 可以再俾佢試多一次咁樣。咁所以今集咧就冇淘汰到嘅，咁因為佢得81分啦。咁啊好啦，咁啊下次咧就唔好再揀廣東歌，揀啲自己之前冇唱過嘅，應該揀啲之前有練開，或者咧佢自己做開直播唱歌嘅時候咧係有唱開嘅廣東歌，就唔係即時學一隻廣東歌。咁當然你自己嗰個歌庫啊，或者係即係你每個鍾意唱歌嘅人，其實知道自己嘅歌單個歌庫有幾大。咁啊，其實要練埋廣東歌咯，即係就算你話想參加中年好聲音嘅話，咁其實佢咧，如果佢下次再揀廣東歌咧，可以揀一隻慢版嘅鄭中基嘅廣東歌，咪掂晒咯。啊，仲有一樣佢嘅壞習慣咧，真係要改啊！每一次咧，第一句第一個字咧，佢一定係用好多氣泡音嘅。咁呢一種嘅技巧嚟講咧，係會令到個感情你表達好似係好啲咁樣嘅。咁但係咧，阿周國峰咧係最唔中意呢種咁嘅情況咁樣，好似哭腔咁樣，太多就唔得噶啦。佢又會話覺得好煩噶啦嘛。咁啊，所以咧，如果係呢個壞習慣唔改嘅話咧，咁啊，周國峰係扣硬分嘅。咁啊，卒之佢今次係真係好勉強81分唔使摟。跟住咧係阿吳亦偉隊啦，咁啊阿可南嘅，咁啊唱哪裏只得我共你。其實佢個樣咧，其實唔化妝好過化妝嘅。本身佢個輪廓其實已經係非常之分明啊。咁啊，作為單親媽媽啦，咁其實咧佢唔化到個妝咁行咧，會好好多。因為一化咗濃妝咧，個樣係惡到不得了。咁啊，再加埋佢揀埋啲歌，成日都係嗰啲咁爆嘅歌啦，咁樣會令到啲觀眾睇得好唔舒服，覺得佢太惡啊咁樣。咁覺得太惡，觀眾原來自然會差啦，差就好難會有人請你去啲 function 嗰度，咁你會揾少咗錢咯。嗱，我啊俾個 tips 佢啦，之後咧就化淡妝，同埋咧唔好成日搞到個形象好似黑寡婦咁樣粉細窒俗、冰冰白爛咁樣，盡量咧展示多啲佢溫柔嘅一面。咁啊，專揀咧係母親唱俾個仔聽嘅歌，咁啊，例如咩咧？例如至少還有你啊咁樣啦。咁咧，佢應該都有機會或者入到十強，入到十強之後就容易接收啦。咁個仔嘅生活都會鬆動啲啦。你話係咪啦？咁啊85分啦。再嚟咧就係游淑晴隊嘅姚兵啦。咁啊唱隻歌叫懸崖啦。咁啊姑且叫佢做強弩之末啦。呢隻歌咧，佢一開始佢選擇咗清唱啦，暴露咗佢個弱點啊，表露無遺。咁有幾個音直情係差唔多走嘅邊緣咁，好勉強啊！直情係聽到咧，聽得好牙煙啊！咁啊，好明顯即係話佢個音域去到極限㗎啦。咁啊，添 Sir 都講得啱啦，即係導致到咧係驚佢走音咧，係令到佢投入感都係差咗嘅咁樣。咁啊，每一次高音嘅時候咧，佢發出嚟嘅音色咧都係係頭音啦，即係太陽穴附近嘅聲法咁樣啦。咁但係佢呢隻頭音嘅音色咧就係扮唔到阿張信哲咁靚啊！咁啊，加上佢咧嗰個上牙樂啊開得唔夠開啦，咁啊聽多幾次咧就會聽得好悶噶啦。咁啊，佢嘅底牌咧都經已俾人見晒咁滯噶啦。咁啊，佢係得一招就係爆咯，除咗爆就冇其他嘢啦。咁啊，加上其實咧佢已經簽咗 TVB 咁多年啦，喺正義女神裏邊啦，其實佢只係得唯一一句對白用廣東話，但係都係未講得正過一句對白。咁啊，如果公司再投放資源落佢度咧，其實都嘥氣嘅啫。咁啊，可能覺得一兩個回合咧就自然會淘汰㗎啦。咁呢隻歌佢有88分啦。跟住咧就係阿吳亦偉隊嘅阿陳玉培啦。咁啊，歌曲咧就係這麼近那麼遠嘅。嗱，雖然咧我知好多人都會唔同意，但係咧我依然係堅持啦。我喺3月30號咧已經講過佢會係3甲嘅。佢今次演繹咧加埋佢本身個樣貌啦、眉目傳情啦、感情係滿寫嘅。咁啊，同埋呢隻歌佢唱得非常之有感情啦，咁啊好自然、好鬆容咁啊投入咗落去。咁其實呢一種咧係可造之才嚟嘅，尤其是咧可以係出歌啦，可以拍劇啦，咁其實都完全係啱晒嘅。咁啊，你安排佢做啲咩，佢又一定會跟住做，因為佢而家就冇全職工作啦。咁佢嗰個入職條件係非常非常之適合嘅，咁啊，所以我會有咁樣嘅判斷啦。咁同埋講翻啦，呢隻歌咧其實真係非常之難唱嘅。我啊以前玩唱歌比賽嘅時候咧，成日都係呢個我字咧會揦嘢嘅。咁啊，次次都係好緊張啦，跟住個頭就會惡得太高啦，就扯到條頸啦。咁啊，扯頸個音咪唔啱咯。
咁咧後尾咧就唔知點解無啦啦咁啊有一次咧就飲多咗酒啊，咁啊跟住先發現，咦原來唔需要咁用力㗎喎，只要個頭啊放鬆翻，咁跟住咧加啲鼻音咧，咁好易唱到㗎啦。咁呢個咧其實都好得意嘅，好多時咧唔知點解我都係飲咗酒之後咧，突然之間就喺唱歌方面突然間又好似領略到一啲嘢咁樣，我都唔知點解有一次唱唱下唱完之後，咦點解我識唱假音嘅咧咁樣，咁啊好得意啦呢個體驗係，咁可能好多朋友啊或者你啊都試過咁嘅情況，突然之間喺唱歌嘅時候會領略到一啲你之前冇發覺到自己原來突然間識咗嘅嘢喎。咁啊講翻阿陳玉培啦，咁佢即係呢個音啊唱得好好啦，又啱晒位啦，咁又好聽啦，咬字又非常之準確嘅，咁所以佢哋絕對唔需要擔心啦，話未來唱廣東歌啊，知道自己心理上咧俾自己一個障礙嘅啫。咁啊，其實咧都係俾啲 tips 佢啦，真係減一減肥，減少少，因為本身個身高唔算好高，咁但係佢減少少咧，咁其實咧就已經本身佢嘅五官係咁好睇咧。減翻少少，再突出啲輪廓咧，上鏡咧就 fit 晒啦。咁啊，今集咧佢係攞到佢自己最高分係91分咁多嘅。跟住係由淑情隊嘅楊家龍啦，咁啊，你的名字我的姓氏。咁其實冇乜特別啦，好似一個女性咁啊，喺卡拉 OK 啊唱緊張學友嘅歌咁樣咯。咁啊，但係佢一啲甜蜜嘅感覺都冇啦。咁啊，都覺得咧有少少好似無中生有嘅造作感咁樣啊。咁啊，另外佢係無端端自爆啦，咁就冇結婚啦，冇乜點拍過拖啦咁樣，咁但係就揀咗呢隻求婚專用嘅冧歌，咁啊勉強咧就將佢轉移咧代入咗宗教嗰度嘅，咁啊但係周國峰咧都係咁講啦，就話將呢隻歌咧變成宗教歌曲咧做唔到呢個效果喎，咁樣，咁加上本身阿家龍咧佢本身個外形嚟講咧係比較難捧啲嘅。咁啊84分啊，卒之係淘汰咗啦呢集。跟住今集最後一位啦，咁就係阿易偉隊啦。咁尹景順嘅咁啊唱《裙下之臣》佢真係好多咧好少女嘅動靜嘅啫。每一次佢發出嚟嘅音色咧都係好薄咧，好扁啦。即係唱快歌聽得多咧，就好容易聽得好唔舒服，好吵耳咁樣啊。嗰啲咁咪扁住晒嗰啲聲啦。咁啊加上佢表演上咧就用力過猛啦。即係如果唔知咧，以為有人咧係扮盧冠廷咧，就唱緊妖女咁樣嘅。咁啊，我絕對都同意阿肥乜講得啱啊！真係太過火啦，咁啊，好似跳脫衣舞咁樣啦。咁其實咧演繹出嚟妖同埋做出嚟係變咗姣咧，其實只係一線之差嘅啫。咁啊，加埋佢咧真係太油膩啦！佢跳下又彎腰，跟住又跪低又起身咁樣。我覺得好似喺芭提雅睇 show 咁咯。咁我睇到啦，連周國峰睇落咧都係唔欣賞咁樣嘅，即係同埋話佢哋用一個好慵懶嘅腔口去唱咧，就唔適合呢隻歌啦。係啊，我都覺得係，你覺得咧？咁呢隻歌有89分啦，都係晉級到嘅。咁至於咧，有出面好多人啦，就會話，究竟佢哋退庭商議嘅時候，裏面嗰個準則係咩㗎？咁樣點解會個結果係咁樣㗎？或者唯一點解會咁高分又會 fail 咗啊？今次天宇咁又係80幾分又 fail 咗咁樣。咁其實咧喺退庭商議嘅時候咧，投票決定呢個咧2位參賽者被 fail咧，其實可以已經係講出個答案㗎啦，講得好明顯嘅。其實就係話要睇嚟緊個潛力喎，記住。咁講真啦，人事部面試官梗係最清楚公司長遠嚟講需要啲乜嘢員工，或者有咩員工嘅空缺係需要揾人填補㗎啦。咁呢個咪就係去留嘅準則咯。所以我覺得淘汰咗呢2位咧，其實又唔需要唔開心嘅，好合理嘅其實係。你又留言講下你嘅感覺同我嘅睇法有邊度唔同啊？幫手撳個訂閱掣，同埋分享俾你嘅親戚朋友啦。好啦，今日同你八住咁多先，再傾，拜。